太陽啱啱升起，我哋今日又嚟航拍香港小鎮。睇我咁勤力嘅份上，可唔可以換你手上面嘅一個 subscribe 點讚下都得？唔該你。今日我哋繼續用我哋嘅無人機航拍香港小鎮。起飛過程我就跳過啦，好，嚟直接3、2、1。哇！今日香港小鎮有啲吉喎，乜條樣都冇嘅。睇到未？嗰個垃圾車出嚟啦！哇！好勤力喎！郵差叔叔都返工嘞喎！警察叔叔都起身巡邏去啦。今日第一架巴士都開始喐嘞喎！哇！前面有撞車咗啊！快啲報警！喂，係咪警察啊？我喺華星冰室前面，我睇到車禍啊！一架的士同一架巴士撞咗啊！追尾啊！我哋盡快出警。好，唔該晒你，麻煩你哋啦。喂，我哋係警察啊！係咪消防處啊？係啊，我哋呢度有一個追尾案啊！嚟啊，一齊嚟啊！係香港警察，請問發生咩事？我同佢前面個巴士追尾啊！好，有冇人員傷亡？冇。好，請你上下我哋嘅警車，配合得調查。好。我哋而家喺天上面睇得一清二楚。咦，記者出嚟咯喎。係，麻煩你啊，黃先生，唔該攞呢個吊車。攞去車庫檢查吊車將依家2架車攞去車庫調查。冇問題。Yes sir。係，依啲攞去車檢管，我哋以後調查。上天。死啦！天黑咗添，唔俾我哋嘅調查繼續進行。係，我係 TVB 記者啊！請問呢度發生咗乜嘢呢？呢度發生咗一場追尾案，而家已經處理，而家正在調查緊。係啊，你可唔可以俾我哋你可唔可以詳細咁同我哋訪問啊？我哋可唔可以詳細咁訪問一下你係如何破解此案嘅，同埋呢個事情嘅發生經過，同埋依架車嘅乘號我可唔可以問下啊？係可以，呢個係一架城巴機場快線
city flying。我哋而家調查嘅係的士，紅色的士，車牌號MINL 號的士超速追尾，呢個係我哋嘅解決嘅結果。的士司機全責。呢個係我嘅演講。關於呢次事件，我都提過大家開車一定唔可以超速。多謝你啊！好，多謝你嘅訪問啊！